Hello，大家好。咁我之前去咗唔同嘅鋪頭買咗8塊曲奇啦。咁今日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下我最中意邊塊曲奇嘅。咁事不宜遲，快啲睇片啦！Everybody put your hands in the air。好，咁我而家開始食第一件 cookie 先。第一件最平咧就係 Pret。咁 Pret 咧呢一個 cookie 咧就係8蚊嘅。佢咧就係比較細塊嘅，同其他嗰啲比，所以價錢方面咧就會係比較平啲嘅。我試下先。佢咧啲 cookie 咧好味，唔知點解鹹鹹地啦，可能佢放咗都幾多鹽，比較鹹嘅一款 milk chocolate chip cookie。我就唔係太中意啦，因為我覺得佢嗰陣鹽味咧太重啦，搞到 milk chocolate 嘅味唔係咁出。但係佢嗰啲 texture 啊、口感嗰啲咧係絕對好好嘅，因為我係自己比較中意食 soft cookies 啦。而 Pret 咧就係呢一嚿 milk chocolate chip cookie 就係 soft cookie 嚟嘅，所以大家可以去試下，因為都比較抵嘅8蚊。所以價錢方面咧，我就會俾5粒星。但係味道方面，我就會俾3粒星，而 texture 方面我就會俾4粒星。咁第二件 cookie 咧就係 Hershey's， 就係 Hershey's 呢一個 cookie 咧就係喺71嗰度買嘅。我相信大家都好易可以買到呢一個 cookie。咁呢個 cookie technically 就唔係喺香港做㗎啦，但係香港買到嘅，所以我都會 review 俾大家。好似爛咗個 cookie。我覺得呢款 Hershey's 嘅 chocolate chip cookie 係比較啱一啲，唔係太中意咁甜嘅 cookie。我就會俾佢價錢方面咧，都係5粒星，都係抵嘅，10蚊一塊。跟住味道方面咧，我就會俾佢3粒星，而 texture 方面咧4粒星。Moving on 咧就會係到 M&S 嘅 cookie。其實我都唔知道原來 M&S 係有呢啲 freshly baked chocolate chip cookies 啦。好彩我個 friend 啦，食神就帶咗我去 M&S 嗰度買咗啦。咁價錢方面都係比較抵嘅。compare 到前面嗰兩塊咧，嗰個 size 咧就比較大塊啲嘅。同頭先嗰啲比咧就係大塊好多嘅。我覺得呢一個反而仲抵過 Pret 啦，因為好似大 Pret 都成2倍嘅。我試下先，有啲失望啦。我就唔係咁中意 M&S 呢隻 cookie 啦，但係抵嘅。有啲失望，因為佢個樣真係咧好似好好味啦，但我真係唔係咁中意咯。唉，失望。但係我會俾佢價錢方面就5粒星嘅，跟住之後味道方面就會俾佢2粒星，因為佢咧點講咧？我覺得佢落得太多 flour 啦，即係搞到佢好奇怪啲質感，即係咬落去咧好似煙煙韌韌啦。又唔係 soft 啦，又唔係脆啦，好尷尬咯。但係呢一個係屬於 soft cookie 嚟嘅。咁至於 texture 方面，我就係俾佢2分嘅，未至於去到真係唔掂個 level，所以我就唔會俾佢1分啦。但係即係同頭先前面2塊比就係爭啲嘅，所以就有啲失望啦。但係你哋都可以去試下嘅，因為唔啱我口味，可能啱你哋口味嘅。咁第4塊 cookie 咧就會係喺 Zero One 嗰度買嘅。咁 Zero One 就係一個 coffee shop 喺中環 Cupping Room 對面就係 Zero One。如果你哋想知咧，我就可以 link 佢哋嗰個地址喺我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啦。咁你哋可以 check it out。咁呢一塊 cookie 咧就好似係25蚊嘅。
佢哋就冇 chocolate chip cookie 啦，所以我就買咗最 close to a chocolate chip cookie，which is a double chocolate chip cookie。哎呀，又碎咗，可能我頭先行路行翻嚟啦，跟住之後爛晒咯，超 fail 咯，哎呀跌埋添。嗱，你望下，變咗都唔似 cookie 形狀咯，我俾你哋睇，碎晒咯，好傷心啊！ Are you sure about that? 我俾咗25蚊 for 呢塊 cookie。Oh my god! Wow! 我覺得唔似一塊曲奇咯，我覺得呢一嚿似 brownie 多啲咯。佢實在太過 soft 啦，搞到有啲似食蛋糕多過食曲奇咯。雖然 soft cookie 係應該係軟嘅，但係佢呢個軟嘅程度咧係連一嚿餅都成唔到形咯。即係我喐兩喐咧已經係碎晒。頭先我都俾你哋睇到，都唔似塊曲奇。所以 texture 方面咧，呢一個就一定會俾佢比較低分啲嘅。咁價錢方面咧，我就會俾2分嘅。而 taste 方面咧，我覺得其實係 OK 嘅，係陣味係唔錯嘅，係 texture 咯。但係陣味咧就都係比較啱啲，唔係咁中意太甜㗎啦。因為佢係 double chocolate 啦，咁我就覺得佢就落咗比較多嘅 dark chocolate，所以就啱晒啲唔係咁中意食甜嘢嘅人去食呢一塊曲奇。所以你哋可以去試下。咁味道方面我就會俾4分嘅。而最尾嗰個咧就係 texture， 就會俾1分，因為都唔係曲奇。我覺得呢一個似個 brownie 或者係朱古力蛋糕嗰啲 lava cake、chocolate lava cake 嗰隻 texture， 唔係曲奇咯。所以呢個係有啲失望嘅，因為都25蚊一塊，但係 size 咁樣都係同 M&S 比咧就差唔多 size 啦，所以我覺得始終係中環，咁佢哋都要俾租啊咁樣，所以我覺得呢個 price 咧都可以試下，但係我覺得試一次好難。咁而家到第5塊曲奇，我就會係 review Elephant Grounds 啦。咁 Elephant Grounds 嗰個都係25蚊嘅，但係佢哋都係冇 chocolate chip cookie 啦。咁我就會試佢哋都幾出名嘅 Red Velvet Cookie，呢個就係食神介紹俾我嘅。佢個袋超靚咯，同埋佢哋咧全部嗰啲店啦 ，Mid Levels 嗰間啊，同埋喺銅鑼灣嗰間咧都係超級無敵 aesthetic 啦。你哋可以去影相，我都去咗影幾個，希望可以做到 thumbnail 嘅相。咁同頭先 M&S 同埋01嘅嗰個 cookie 比咧，就係比較細塊嘅，25蚊嚟講就算細塊嘅。真係幾細塊，但係咧，我期望咧就幾高嘅呢間，因為我平時都好中意去佢哋嗰度食 brunch 啦。咁好啦 ，Let me dive in。Insert heaven sound。好好味啊！我好中意呢一塊曲奇。咁呢一塊曲奇咧，個 size 啊、價錢方面都係比較貴啦，但係真係好好味，我好中意呢塊曲奇咯。佢咧甜度啊、taste 方面咧100分，真係好好味。咁我就而家俾分啦。價錢方面我就會係俾翻比較低分啲嘅，因為始終都係一塊比較細嘅曲奇啦，但係都要25蚊，我就會俾佢2分啦。價錢方面，但係 texture 同埋 taste 方面咧，我就會俾滿分嘅。而第6係咪第6咧？係第6塊曲奇咧，都係喺 Elephant Grounds 買嘅，但係唔係 Elephant Grounds 整嘅，就係 Homey Cookies。咁其實咧，我好想試 Homey Cookies 好耐啦。但係由於佢好似喺銅鑼灣嗰間店冇咗，定係我好耐都冇去過銅鑼灣啦，其實，所以就冇試過佢哋啲曲奇。我仲以為我要專登去尖沙咀嗰度買啦，但係點知好彩咁樣咧，去 Elephant Grounds 就買到呢一塊曲奇。係啦，
我覺得好特別啦，因為好少人會用咁大粒朱古力。size 咧就係同頭先 Elephant Grounds 比咧就係大少少嘅，貴3蚊，28蚊嘅呢塊。我唔記得我頭先講咗價錢未，但係呢件係28蚊嘅。咁我會俾佢價錢方面咧都係2分 ，taste 同埋 texture 咧都會俾佢4分。咁就嚟到最尾嗰塊啦，第7塊尾二嗰塊就係 Cupping Room 買嘅。咁 Cupping Room 又係冇 Milk Chocolate Chip Cookie 啦，咁我就買咗 Double Chocolate Chip。咁呢個都係喺中環嘅，全部呢啲都係喺中環嗰度買翻嚟嘅。咁佢個 size 咧就係大嘅，都算大，但係好薄啦。咁我就而家俾分啦，價錢方面我就會俾佢2分，28蚊，係咯，28蚊都比較貴嘅。跟住之後 taste 就會俾佢3分，因為佢唔係咁甜啦，所以我覺得幾OK 嘅。但係我就唔係咁 particularly 咁中意食冇咁甜嘅嘢，因為我係預咗 milk chocolate chip cookie，it's supposed to be sweet， 但係呢一個就麻麻地。但係我阿媽一定會好中意，因為佢成日話哦好甜啊好甜啊，咁呢一個就啱晒佢，咁我一陣間我就會俾佢食嘅。跟住咧 texture 方面，1分，因為我就想食 soft cookie 啦，咁我呢一個就 bias 嘅。但係如果大家中意食 crunchy cookies 嘅話，我就覺得可以俾到佢3或者4分嘅。好啦，最尾嗰款 cookie 最貴嘅就係冇牌子，我自己整。好，你就上呢一個就係 Cookie Department。Cookie Department 就係好出名嗰啲勁大嚿 super chunky soft 嘅 cookie 啦，又厚又大嚿。咁我就買佢哋最經典 signature flavor chocolate chip cookie。我自己個人嘅 favorite 咧就係 brownie filled 啦，但係今日由於我初係諗住 find the best milk chocolate chip cookie in Hong Kong， 但係點知慢慢好多間都冇 chocolate chip cookie 啦，再加埋好多間 coffee shop 都冇 cookie 賣，淨係有 cheesecake 或者蛋糕啦，所以我就開始買 double chocolate chip 同埋 red velvet 啦。好啦，唔講咁多，我就快啲試，同埋同你哋講我點解咁中意呢一塊曲奇啦。我記得我上次專登去咗 K11 Art 嗰度，諗住買佢哋嗰個限定 Oreo 味嘅 cookie 啦，點知佢哋賣晒咯。跟住我勁傷心咯，跟住而家做唔出咯。但係我下次如果佢哋一出咧，我一定會去試下去買。咁講翻個 review on Cookie Department 嗰個 Milk Chocolate Chip Cookie 先啦。咁我覺得佢咧就味教得好好啦。除咗呢一樣嘢之外，佢哋嗰啲 texture 咧就係好即係好有口感啦。因為你咬落去嗰陣時好 soft 啊，跟住你總之 everything's perfect about this cookie。淨係價錢方面貴咗少少，所以就係啦。有時你哋經過 landmark 啊，或者如果佢哋 K11 有 pop-up store 嘅話，你記住去幫襯去試下啦。咁我就俾分先，我就覺得佢哋價錢方面咧就係淨係有1分，因為佢哋都比較貴嘅。但係 taste 啊同埋 texture 方面就爆分，5分，好好味啦，超中意啦。雖然價錢比較貴，但係都係我心目中嘅 best cookie in Hong Kong。咁今日個 cookie review 咧都係咁多先。如果中意嘅話，記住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啦。我 IG 就係 @sonia.laud.hk。下次再見，拜拜。